哇！呢套海景單間咧，只需要13.2萬咧，你就可以攞落嚟啦！真係你買過嚟咧，當倉庫用都 OK 啦，係咪？而且咧呢個景觀咧非常之開揚啊！小區園林綠化咧做得又靚喎，咁感興趣嘅朋友就接落嚟網絡睇啦。我係話緊黃師奶啊，話今日呢個天氣咧好正喎，唔係好凍又唔係好熱啦，又有啲太陽。咁黃師奶今期咧嚟到咗我哋呢個孤島盤啊，點解嗌佢孤島盤啊？因為咧佢呢個周邊嘅配套咧真係差咗啲嘅。咁呢個樓盤咧係我哋呢個合心海角1號啦啊。佢咧好有好彩咧，佢啱好係喺我哋呢個左手邊核正東部灣同埋我哋呢個維港灣、維港半島嘅一個中間位置啦。佢就好有好在呢度挨住人哋，可以享受到隔離兩個樓盤嘅一個配套嚟嘅。咁佢本身呢個樓盤咧係冇咩配套嘅啊，所以咧你住喺呢度咧，你真係要揸車咧先至會方便嘅啊。咁有個高爾夫球車都係 OK 嘅。咁呢個盤咧依家就係勝在咧平啊，因為佢配套差嘛，所以佢就係平咯啊。咁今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套48平方嘅一個單間嚟嘅，業主咧都冇住得好多啊，樓層唔係好高，係一個6樓嚟嘅。不過我哋望出去嘅視野咧仲算 OK， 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小區嘅園林啦，見到小區園林咧做得幾靚仔嘅啊，至少睇上去咧啊都唔會話覺得雜亂唔舒服啦啊，仲可以睇前面咧睇到我哋一個合正東部灣碼頭嘅一個海景啦啊。不過佢呢個盤大家都知道啦，係挨住我哋隔離呢個高速路啊嘛啊，所以咧你企喺露台呢度咧係會有少少車聽到車聲咯哦。平時基本都係咁樣噶啦，就唔會好多車流。如果到咗節假日嗰陣時咧，呢度車咧就會比較多嘅啊。所以你呢一座仲好啲，呢個係1號樓嚟嘅，佢冇咁挨住嗰個高速路啊。如果挨住嗰邊咧，會更加嘈啲嘅。咁呢個業主咧啊，依家放嘅價單咧，真係你喺成條濱海線可以有咁樣嘅景觀嘅，應該係最平嘅一套啦，揾唔到第二套啦。13.2萬，唔好2000啦，好唔好？我哋當佢13萬，話黃師奶幫你私自啊，做翻個決定先係咪？啊，不過呢個唔係講咗算，最終係要業主揞頭先得嘅啊。咁真係你呢啲咁樣價錢嘅單位，你買過嚟啊，你就算唔住啊，你當倉庫用。擺雜物都 OK 啦，喺香港你租個倉係咪擺嘢1年都要幾萬啦？咁你依家13.2萬啊，你可以買到一套海景單位喎，而且仲係有紅鋪仔嘅喎。你諗下性價比幾高？咁執樓就係執呢啲啦，呢啲真係叫做超級筍盤嚟㗎啦啊！咁我依家位置咧就喺我哋呢個露台呢度啦。咁我哋依家咧去我哋入戶嗰度睇翻佢呢個入戶嗰個位置係點樣㗎啦。
咁我哋依家喺呢口啦，一層咧係3 lift 10火嘅啊，見到啦，呢個出呢口呢度咧都冇話感覺非常之差啊，冇話天花甩皮甩得非常之嚴重，邊度個門咧好似睇上去又馬上跌落嚟嗰隻，冇呢種情況出現嚇啊！而且見到咧，我哋下呢個1樓花園呢度咧，物業都係規劃咗我哋呢個電車嘅一個充電樁嘅啊，咁你買咗電車咧，你就唔驚冇地方充電啦啊！咁都有個籃球場喺度啦。嗱，你睇下佢啲走廊位。佢呢個走廊位咧，真係啲顏色咧設計得有啲似咩啊宿舍啊咁我哋呢個係就我哋翻過嚟嘅一個走廊過道啦。咁業主咧都係原先嘅啲交樓標準嚟嘅，擺咗啲好簡單嘅傢俬，你就當佢吉屋賣就得㗎啦啊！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啊，咁都有個電磁爐喺呢度啦，原先開發商交樓俾佢就有嘅啊。咁呢啲地方咧你就唔使點改動㗎啦啊。下邊呢個位咧你就係可以齋個有啲細啲嘅雪櫃，有啲人都會齋喺度，有啲或者係擺呢邊都得嘅啊。睇下你呢個空間咧，你點去利用啦啊。咁我哋入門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啊。咁呢個洗手間咧真係〜有啲可能我哋見慣咗啲大單位嘅洗手間啦，或者啲單間，佢呢個洗手間咧做得好就係地方細啦啊！佢呢個地方係好窄嘅，就係呢個地方唔係幾加分啊！呢邊係有個推拉門嘅，呢邊係我哋一個淋浴間。嗱，佢呢邊咧仲係一個儲水式嘅熱水器，依家好少用呢啲噶啦啊，都係換成啲電熱水器，因為呢啲冇咁安全啦，而且冇咁好用啦，因為你冇咗又要再燒過。咁我哋一個單間一眼望晒，你就當佢呢啲家私就用唔到噶啦啊！你嗰邊你呢邊咧可以擺翻張梳化啦啊，或者係睇下擺個細餐台啊，呢邊擺翻個細梳化，一張床啊，然之後嗰邊擺個床電視櫃同埋電視，基本就係咁樣設計㗎啦啊！咁啲牆咧，你都係要重新叫人哋油過嘅，因為佢都係有住過嘅痕跡啦，有啲花曬啦啊！全部油翻個乳膠漆啊，或者係油翻個灰灰地咁樣嘅顏色啊，都會好睇好多嘅。咁其實佢呢個單位雖然樓層係低咗啲，不過佢採光咧都仲算係 OK 嘅。咁佢冷氣咧都係冇嘅，係俾佢拆走晒嘅。咁我哋呢個單位你就需要咧應該俾個2萬買啲家私電器咧，差唔多啦，都係可以搞掂㗎啦。因為你單位唔大，你預算再多都冇地方擺啦，係咪？睇下我哋呢個露台，呢個露台咧就係有啲咁樣半弧形嘅啦，就唔係都唔算窄，都幾闊下嘅。你擺個吊籃啊，或者係擺張細茶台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呢個單間咧就基本咁樣一眼望晒啦買嘅咧就係一個性價比同埋我哋呢個海景嚟嘅。樓盤嘅配套咧就會爭咗啲都係要依翻我哋隔離核證啦，或者係我哋右手邊維港灣，或者去到我哋十里銀灘第3期咧啲位置先係有配套嘅住呢度咧，你如果買嚟間而中咧，你翻嚟度下假咁係冇問題嘅。咁長住咧，可能你就可能真係要買翻部車你先至會方便啦因為你呢度周邊咧，佢係連間超市都係冇嘅，所以呢個咧就係佢呢個樓盤咧特別平嘅一個原因啦咁你話側嚟度下假或者你係想多個地方擺嘢，咁呢啲盤咧絕對係冇問題嘅。咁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呢套係一個48平方嘅單間業主放價13萬2，紅本在手，隨時都係可以過戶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就馬上聯絡我過嚟睇樓啦。我係惠灣黃師奶，拜拜。